哎呀，我要爬入去。呢個倉啊，估計應該幾萬件都應該會有。去模型鋪買法拉利、Top Gun F14、大和號、德國 Tiger One， 唔同比例嘅模型，除咗係童年回憶，仲係中老嘅浪漫。人生第一模型就真係同阿蕭生買㗎啦，孖星灰色嗰隻 Tiger One 咧，1:35， 13個半。康田喺油麻地已經56年，同年代嘅模型鋪已經執下一間，執下又一間。你話係咪夕陽行業咧？其實都算係嘅，香港嚟講。喺呢個講求速度嘅城市，花時間去慢慢砌模型，會唔會變得好落伍？今集 Milk 嘅 profile 帶你睇下呢對父子喺油麻地守住香港最老模型鋪嘅故事。早晨啊！早晨。而家翻鋪頭咯，攰唔攰啊你？琴日又翻工，今日又要翻全日，連續翻2日喎你。慣㗎啦，慣。 80幾歲嘅蕭先生，60年代尾已經喺油麻地開咗康田。當時區內仲有好多模型鋪，而佢哋一直堅持以軍事模型做主打。一陣間要去寄啊，擺對佢嚟先。地方淺窄啊，擺咗之後咧，裏面冇位行。哦，我哋已經退咗休好多年嘅佢，將鋪頭交咗俾仔仔 Eric 去打理。係，hello。係咪有時好似咧，即係落到嚟你唔做下嘢，好似冇錯啱啊！通常都係啊，執下呢度，執下嗰度啊，咁樣。哇！咁你記唔記得晒咧啲位咧，大概擺喺邊度啊？約莫都記得嘅，即係比如啲坦克車啊、飛機啊、戰艦啊、車啊，咁啊邊一類啊，啲兵仔擺喺邊度啊，咁啊基本上都記得嘅。而家咪成日落嚟啊！我係啊，而家唔係成日落嚟。哦，想睇下你，不過啲兵仔好似好少人買。都有兵仔有呢邊係有啊，嗰啲烏克蘭啦。啲客咧就可能好耐冇見老蕭翻嚟喎，咁樣咁佢有時喺 Facebook 講咧，咁啊有啲人咧都會過下嚟啊，咁啊傾下偈啊，咁樣咁啊即係移咗民，有啲可能特登翻到嚟咁啊，即係見下面啊，咁啊傾下偈啊，咁啊打下牙膠咁樣。哇！好耐冇見，認得，好耐冇見。係啊，認得。你好少落嚟係嘛？自從 Covid 之後咪少咯，因為喺屋企已經堆到一座山咁，個個都係咁嘅咯。呢度大部分都係幫襯咗好多年嘅老顧客，佢哋唔止中意落嚟買嘢傾偈，有啲仲砌埋模型放喺櫥窗。呢個黑色家畫嗰啲類似嗰啲機械兵咁樣嘅，有個人頭喺度嗰啲。係啦，我唔知攞唔攞到，太耐啦，成30-40年啦，30年啦起碼，已經係垃圾啦。咁後邊有一個就馬勒當拿啦，呢個啦，呢個就呢個特種部隊啦。康田嘅老顧客好多都係業界高手，四眼佢除咗砌模型擺櫥窗，仲砌到上模型雜誌封面。人生第一個正式嘅模型，幫襯邊個咧？佢係康田啊，蕭老闆。我仲記得嗰盒應該係美國 Monogram 嘅 F101嘅戰鬥機模型，揾阿蕭 Sir 俾錢，咁我講多咗一句説話：老闆幫我配啲顏色，呢個時都砌模型正式啲。咁一路都比較喜歡做呢樣嘢嘅模型。入咗模型坑，四眼79年參加咗第一屆香港田工模型大賽，憑一架戰機、一部坦克，分別攞咗冠亞軍。80年代仲為雜誌精密模型砌模型，相信唔少模型迷都接觸過佢嘅作品。協和出版社就出版叫精密模型呢個月刊嚟嘅。咁之後大家打咗一片窗喎，原來砌模型無論你砌飛機又好，你砌戰車又好，個技巧咧原來都可以擺落去機械人嘅模型嘅，嗰個天地突然間大咗。仲有啲細個就嚟康田嘅客，幫襯咗40幾年，依家做咗律師同古董商人，佢哋依然會落嚟買模型。蕭生佢哋咧就好嘅一樣嘢，我哋僆仔通常入模型鋪咧，梗俾人哋盯住，跟住趕你走嘅。阿蕭生係絕對唔會做呢樣嘢。以前嗰啲模型任開嚟睇嘅。即係總之你睇完之後，幫人哋擺翻好，擺翻上個架度。蕭生就完全一句聲都唔會同你講。而家真係睇住佢變係油尖旺傳統模型鋪3間，油麻地佐敦得翻康田啫嘛，都係即係犀利啊！蕭生喺度。你食咩？我啫咩？Martin，
幫個手得唔得？你食飯未啊？唔係買啊，我買一份，你幫我手食啊！唔使啊，冇嘢啊。你入想食咩？我乜都得，乜得？腳趾甲炒飯。你食我食，你大我啊！通常我大排檔就買過去鋪頭食。乾炒牛河啊，鹹魚雞粒炒飯。佢成日嚟啊嗱，我話多謝佢咯。哎呀，唔好咁講啊，你方便啊，我近咗喺呢度。係啦係啦。攞過去食完攞翻過嚟，幾方便啦。好，唔該曬 ，thank you。OK， 開飯。呢個有咩用㗎 Eric？遮住唔想俾人見到食飯個樣。唔好咁核突啊，費事俾人睇到啲醜態啊嘛。由第一代退休到第二代接手，康田一直都係油麻地嘅共生體。蕭生點解開到第4間鋪咧？搬4次咧，都揀翻油麻地嘅。主要一個原因咧，就因為咧就油麻地好多戲院啊，咁啊集中一個好細嘅範圍咧，有成4、5間戲院，普慶啦、大華啦、快樂啦、民樂啦、華盛頓就收尾咧就拆咗就重起啦，倫敦啦，係啦。第一間鋪喺度。係啊，哦呢度即係以前華盛頓戲院啦，係啊。咁啊開場播場咧，哇好多人。呢個係門口位嚟嘅。凡係做戰爭片咧，哇嗰陣時做講泰加溫嗰陣時咧，電影上面出現過嗰啲咁嘅嘢咧，哇好多人嚟揾啊！咁啊有時賣到冇晒貨啊咁樣啦。1969年。嗰時租金幾多錢啊？呢度？據我記得嘅咧，應該係850蚊。呢間係我哋第2間鋪啦。最短時間就係呢間啦，應該嗰陣時係。我哋就即係喺華盛頓嗰邊寧波街搬過嚟呢度咧。第3間鋪喎，因為1格、2格、3格到呢度。戲院嚟㗎。普慶戲院。佢講過話做鐵達尼嗰陣時賣到黐晒線㗎嘛？好生意嗰陣時，即係淨係賣嗰隻船都賣到咧，發一個夢，咁啊覺得，咦，哇！我用乜要發達㗎？咁樣買鐵達尼，咁啊就呢套戲做耐啲好啊。咁啊不過呢個係夢嚟嘅。最後都係冇發達。多謝，拜拜。喂，哇！呢個犀利啊！呢個係興記個老闆啊，興記嘅老闆啊，呢個。康田同已經冇晒門市嘅興記，都係香港模型界嘅老字號。咁啊，興記嗰陣時好多間，最多啊7間。好犀利㗎佢。走日本水貨我都係第一個人㗎啦。你好夠膽，好夠膽啊！我又唔識日文，但係我就夠膽，咁咪死學難學咯。你嗰陣時好多分店喎，有幾間㗎喎。係啊，我哋做嚟最得一間。一間啊夠㗎啦，唔使多㗎。嗱，我話俾你聽，我7間嗰陣時就唔係賺錢，反而1間嗰陣時係最賺錢。係咩？唔係嘛？即係70年由佐敦開始。係啊。至到最後一間鋪啊。我到差唔多90年我都移民咯。隨住移民、棄坑、清倉、大屋搬細屋，好多模型鋪都相繼結業。Eric 接手鋪頭之後，開始經營 social media， 多咗網上宣傳，仲擴大咗外國客源。Are you first time here? First time, yeah. We have been working here since 1969. Oh, really? 56 years. Oh, wow. It's my dad. Oh, it's your dad? My dad, yeah. Oh, hello. Love to meet you. No, so I just built 2 Gundam yesterday, and now I'm building a Tamiya bike. Kawasaki Ninja. Oh, Ninja. So I just came to get the glue. Oh, okay, all right. I just found it now on Google, so I walked it. How do you like it? It's good. There's a lot of stuff in it. 多唔多啲外國客？都多㗎，日日都有嘅，基本上東南亞又有，或者外國嘅都有。機師會比較多啲，因為機師佢哋每次飛嚟香港，可能來1、2日，咁就嚟買啲飛機模型啊，買啲accessory 啊咁樣樣咯。外國客好多係以前就 referral 嘅，應該係可能佢買完嘢之後，佢攞翻去佢自己國家，會同啲 friend 講㗎嘛。我啲 friend 可能下次嚟嘅時間就會嚟我哋鋪頭買嘢咁樣咯。但係而家就應該 Google 多好多數都係，或者有啲係睇我哋 Facebook 咯。因為而家其實好多時啲人個購買模式同以前唔同咗咯。以前啲人真係會落嚟當行街啊，揀模型睇嘢咁樣。大家好多時可能係靠 social media 啦，即係譬如我有啲咩翻咗貨啊，或者有啲咩到咗啊，啲人睇到 social media 有呢件嘢，就會先落嚟買咯。佢哋嘅貨由日本到德國、英美、意大利，甚至波蘭、烏克蘭都有。呢間廠都係烏克蘭嘅，另一間烏克蘭廠嚟嘅，叫 ICM 咯。咁啊出啲舊啲嘅車啦，啲 Jeep 啊都有嘅。咁所以我哋其實買嘢唔係淨係賣日本啊，其實好多歐洲冷門嘅牌子我哋都有買嘅，古靈精怪㗎。康田有幾多盒模型？我諗2、3萬都分鐘有。有冇特別分類㗎？分唔到，好想分，
但係真係分唔到，有啲匿埋咗喺啲窿窿罅罅咁，突然間可能我哋心血來潮執，誒有件好嘢執翻出嚟嘅，咁一放出嚟，啲人就俾人攞咗去㗎啦會，因為有啲可能絕版貨啊嘛好多。世界各地嘅模型迷或者想尋寶嘅人都識得特登摸去康田，揀選佢哋嘅心頭好。So he picked all this. Hello, my friend. How are you? You want to see your toys? It's all down here. About 100. Yeah, it's not finished yet. I have to pick some more from your photos. 佢個仔上個禮拜嚟買咗一堆車，拎走咗㗎啦。咁就之後就再嗌我 send 啲相俾佢，就再揀多一箱車。咁呢堆就係佢揀嘢啦。咁佢爸爸今次嚟咧就幫佢攞呢堆車翻去土耳其。有客會揾佢哋代為放售舊嘅模型 ，Eric 就將夜冷嘅概念植入咗模型鋪。好嘅波鞋賣㗎，裏邊其實真係波鞋嚟㗎，唔係呃你㗎。其實點解會有波鞋咧？因為嗰陣時有一次就幫個客去處理，佢有幾個迷你倉，咁我幫你由4個縮為變咗1個，咁啊有成幾百對波鞋喺度，咁之後想我幫佢處理埋佢，咁我哋為人為到底，就幫佢收咗幾百對波鞋翻嚟賣。今日去黃竹坑收啲二手貨品，因為有啲客人如果佢哋可能唔方便交落嚟，就我上嚟幫佢哋收。有啲就係可能佢俾個 location 我自己上去幫佢分，幫佢揀完之後我就拎走咁樣。Hi John, good morning. How are you? 有事嘅。作為一個模型愛好者，嚟自英國嘅阿 John 喺香港定居之後，都不忘四圍揾模型鋪，幾經搜尋就發現咗康田。This is a new Batmobile. Oh, this is a new one. This is a new one, yeah. Also resin? Yeah. Star Wars. So it's resin too, I think, mate. This is vinyl. Oh, vinyl. Oh, okay. Yeah, vinyl kit. So they make kits in lots of different material. Well, I was just walking around Jordan and I found it originally, but I've been to that shop many years ago. Yeah, many times. 幾時加入二手呢個行業？其實不嬲都有嘅，但係以前就冇收咁多咯。以前可能就1袋2袋啲客攞嚟，或者最多頂上一個紅白藍。咁而家就係好誇張嘅，有啲可能叫退坑啦，佢哋一個倉咁交俾我哋咯。我拎走啊，攞翻入倉諗住。Eric 係咪鋪頭已經完全唔夠擺㗎啦啲嘢？係啊，如果冇咗個倉就大件事嘅。其實我哋以前未收二手貨嘅時間咧，個貨倉都 organize 嘅，即係要揾嘢都知喺邊，咁都擺得好企理嘅。但係收二手之後咧，冇辦法，真係冇咁多時間去整理，都冧到咁樣㗎啦而家。有冇計過呢度幾件貨？計就冇計過，但係估計應該幾萬件都應該會有。民航機啊，民航機真係少喎。我諗下先啊，你話啲嘢好似見到有，你等我陣啊，我要爬入去。哎呀，咩感覺啊？而家有啲熱啊，似唔似攀緊崖啊？喂，真係有啊，揾到㗎。我搬翻嚟根本都搞唔掂，咁最後點咧？最後就諗個方案就係話過去佢個倉度，咁就可能踎2日，踎幾個鐘就幫佢賣。即係嗰陣時啲客直接上嗰個倉買嘢啊？係啊，上倉買嘢㗎。我記得頭一日第一日就好誇張嘅，直頭係排晒隊嘅。代客處理二手模型，同時亦都開拓咗新嘅客源。呢種新增嘅經營模式，大約佔咗鋪頭2至3成生意。依家啲客都會 mon 住佢哋放啲咩貨，只要一擺上 Facebook，就好快會俾人 keep 起。就算住喺外國嘅客都一樣照買。去郵局寄貨，呢個幾個地方嘅，唔係淨係寄外國嘅。咁幾耐要寄一次去外國啊？冇定㗎，睇下幾時有單咯。但係而家少咗啊，因為而家美國單寄唔到啊。美國唔收件啊，美國會多啲嘅平時。今日嚟探佢嘅唔止老朋友，仲係識咗好耐嘅老同學。模型鋪啊，即係香港好多模型鋪嘅，點解我成日都嚟呢度咧？呢啲舊朋友嚟嘅，好耐啦。我哋後生嘅時候識落嘅，模型係一件好開心嘅事。估唔到 Danny Summer 都係資深嘅軍事同模型友。你一定記得嘅，你第一間鋪都係6幾啊？我就都係69年咁上下啦。1969年嗰陣時咧，我就喺灣仔打緊 band， 嗰陣時冇玩模型啦，但係都係中意，我一路照買。好似你個仔啊 Eric 話齋，買個盒翻去就揭開個盒，大力索一啖氣，聞完之後冚翻埋佢，又等埋喺床下底。
個個都係咁。我哋都係靠呢啲擁躉嘅，呢啲擁躉。嗱，蕭先生，你都退休嘅年紀啦，我都就退啦嚇。咁其實呢度你係交咗俾個仔打理噶嘛？冇錯，一打嚟。喂，你喺度啊？出埋嚟添，兩個一個餅印嚟嘅，你睇兩個好似樣嘅，即係模型個樣都係似嘅。阿 Eric 咧就即係接管爸爸嘅生意啦。如果我接管呢啲生意咧，我真係開心死嘅真係。Eric 仲係小朋友嗰陣時，落鋪頭玩就好似去咗遊樂場咁。細個覺得屋企開玩具鋪成件事好夢幻，今日到自己孭起呢個重擔，心情更加截然不同。孭上咗架佢啦，咁咪唔使逼住自己咯，擠住佢先咯，照擺埋落去啦，冇問題啦。係咯。通常我翻工，佢又唔翻工噶嘛。如果兩個一齊翻工，就通常都前後腳，佢仲同我媽早飲茶咯。咁我翻去開鋪咯。呢堂梯咧好多回憶，因為佢以前就年紀後生啲嗰陣時，開頭同佢夾尾嗰陣時咧，佢就好中意擒上去攞嘢，叫過佢好多次唔好擒啊，唔好擒啊，唔好擒。佢好曳㗎，佢講咗幾廿次佢都唔聽，因為佢仲覺得自己好勁嘅。擒到有一次我真係頂唔順啦，我要出 Facebook 出 post 就叫啲客，如果萬一見到佢擒梯嘅話咧，叫佢落翻嚟。心底嗰句，佢係好孝順嘅。唔係㗎，我有時講嘅，我講嘅啲態度對佢真係唔好嘅，真係唔好。你知道啊？不過佢個人好啊，所以佢係原諒咗我嘅，根本就冇嘢嘅咧。後生仔，我哋都明白，任何一個人都係，或者有時撞到有啲唔如意嘅，或者有啲唔係啱心水嘅嘢咧，或者嗰個語氣可能會重咗少少，呢啲咧，但係人都有嘅。但係我心裏好明白。哇！我都覺得有少少。嗱，叔叔抹一抹個鼻先，我冇同佢試過咁樣對話，好少。我真係有感而發，唔好意思。佢以前幫襯開佢嘅客，咁儲埋好多嘢，咁佢點解會交俾我哋咧？因為佢咯，因為信我哋康田咯，咁交俾我哋處理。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做得到先啦。如果處理完一次之後做唔到，做得唔好嘅，唔會 keep 住客交嘢俾我哋噶嘛。咁其實近呢幾年咧，我哋都真係收咗好多嘢。因為移民嘅移民啦，有啲唔玩嘅唔玩啦，有啲想減少部分嘅存貨嘅都有啦。咁當然有啲可能真係年紀大走嘅都有啦。咁嘅心態就係話做到幾耐得幾耐咯。咁 Eric 大約幫咗10年手啊，個成績表你覺得點咧？可唔可以講講啊？我好放心嘅，佢喺度睇到我好放心。啊，有接班人嘅，咁啊梗係希望承傳落去啦。你開唔開心啊？哦，咁啊好。我肯試咗做得開心啊！阿爸爸呢排乖唔乖啊 ？OK 嘅，佢而家冇問題嘅，冇問題嘅。佢唔再擒梯嘅啦，而家。唔敢擒，而家唔敢擒。係啊係。唔好再擒啊！唔係唔好擒。我知道。